我呢個咁樣，少人啦，少人啦，有2部 cam， 3部啦而家。先都可以北到，亂啊媽！俾咁多場我北到做咩？嚇？俾咁多場我北到。短啊！唔係啊，對級嘅。佢咪贏咗乜乜？佢太重啦，承受唔到自己啊！成叫你冇理由㗎，佢梁天冇跳過。我冇喐過，跳都會有。哇！2球啦！你手指唔掂啊，咪食啦！放咗走，咩年紀啊？係啊，大隻呢條契弟又匿埋，你又我專登我即刻買地，你哋話明啲驚毛㗎嘛，我冇驚毛咯。10即係5夜晚都屌你啊！屌嗰星期1朝早都係啦。喺咩做啊？阿 Lin， 我的晚上。總之輸波都係你，上場又係，上場真係因為我級前調動你哇！執埋襲擊啊！屌，後波後波 T 啊！哇！唔使波咁，有炸彈直級。左攻，開始遲咗，未啦，我都未，雙位數都未到，打咩嘢？入咗呢個就係啦。哇！好氣啊！冇人理嘅。哇！呢個真係冇人理啦。強大如斯。update 個數據。未 update 最近啦。我都係你睇下平時跌場一方打，佢贏咗啦。佢個數據要落去好易嘅咋，70幾，佢唔係贏1場5分啦，佢4場贏3。呢場啊！打大喎。呢場要板。好喎，做得好，孖少個數據。你黑心為咗我孖多個數據。幫佢拍2下啲。有啊！呢個拍1下啫。所以唔入咯，唔係咯。後轉身我都未見過，後轉身邊有啲人？冇咁細㗎。唔係啊。哇！呢個。哦 ，Apple Spam 喎，識啊 ？Apple Spam，你識啊？我好似打過一次，打過2次啦，你都係1次先，都唔黐線，我識晒嗰啲啊！咁咪係咯，屌你古龍，你識晒啲仆街！哇！短哇！全波！哇！第一下行先啊！地區，左邊，
哇！小心啊！好多啊！一睇知唔到你啊！哇！幾驚！我見到佢恐懼嘅眼。唔係佢唔敢埋去，佢今次恐懼咯！佢今次要偏出去，醒目咗。係啊！見到你嚟，罷工。見到你嚟就1-1，20-20，1賠1，一拳，19-19啦。打過2次，就塊面冧咗。邊有強度咁樣加落去？我強度咩？追唔到喎！你俾強度，你仲要演戲扮攰，我係非 Elvis 仲好講，我已經睇穿咗你。唔係啊，真係，我真係斷晒你。哇！驚啊！驚啊你！果然係真正防守，令到對方恐懼嘅防守。哇！快速，係啦，佢走到咁驚。佢真係實你。哇！好個劈，四塊，攞唔到。哇！兩個手砸啊！啱啱。主要嘅防守，主要中到越短啊！好抵啊！哇！我懷疑佢傳俾肥城，所以我懷疑佢傳俾肥城。屌你老細！你唔好俾人黃標我哋頻道啊！我哋上次都俾人版權炮咗㗎啦。嗰啲歌阿 Frank 個仔喺隔離玩手機。冇錯，我成日播緊。啊！你哋點知而家加音樂嘅？佢無啦啦就話我有買頂你得嗰兩笑 Q 咗。無啦啦又聖誕節嘅，我就係未到喎。太出名啦首歌呢今年。乜嘢咩 Q 咗？所以俾人應該係 AI 咋？梗係 AI 啦，呢個良心。睇我哋頻道啲人應該冇咁難。啲高級頻道嚟㗎。冇理由啦，獵人身份你嚇。哇！哇！佢錯死人。哇！邊個想死？冇人想死。佢放過咗大家。睇前集啊！又想死，滑咗過去，滑驚，拍走去，哇！又跑啦！上天有好新鮮，落去，落自己嚟啊！哇！背尾啊，背尾啊！有理智，OK。哇！玩一下有理智，冇啊 ！OK， 有理智啊 ，OK 啊 ，OK 啊，冇犧牲自己隻腳。佢因為有理智咋，我讚揚佢。爭啲斷腳啊！我見到。我知道最佳嘅防守就係唔防守。打唔到。梗係唔係啦，佢嘅壓力大到佢唔需要防守，因為嚟嗰時開唔到。嚇！我嚟嗰時開5分鐘，我再喺度吹水都吹到至少10分鐘。每場20分鐘差唔多，9分47。哇！好香。但係得翻37趴住2場。緊要啊！就係就俾機咩？我俾你叉電啦，你咪開叉電。你好似掀開個一個插住嗰個充電寶咁樣。哇！嚟咗。已經冇得手嘅咧，其實。誒？贏咗啦！耶！